好啦，咁咧又嚟到同雅各個旅程啦。嗱，真係唔係講笑，佢呢段咁樣嘅走佬嘅過程咧，即係裏邊就係獲益良多啊！嚇，又係啦，又係爭啲就睇漏眼。原來背後咧有一個天大嘅秘密啊！咁啊，既然咁正斗啊，同大家分享下啦，係咪？好啦，嗱，咁即係就。即係提一提啦，即係你未必係一路都跟開咧嚇，咁啊提一提。咁咧因為咧佢就咗佢大佬，激到佢大佬咧扎跳，咁就話要殺咗佢，所以咧佢就霎時間就要離家出走啦。咁就因為佢走嗰時候咧就身無長物啊，個身咧只係帶住一滴油一樽油啦嚇。咁就呢個咩油咧？真係唔知啊！可能係藥油。可能煮食嘅油，或者係我哋即係搽下個頭嘅油啊，咁啊有機會係萬金油啊，佢帶住就係咁多日身無長物就走佬啦，咁啊去到荒山野嶺就是是但但揾咗個石頭咧就瞓低就瞓覺啦啊咁樣，佢又唔驚嗰啲豺狼啊食咗佢喎啊，咁然後咧就係佢發夢嗰時候咧見到條天梯係啦，咁就發夢啫，即係夢見好多嘢噶嘛係嘛？咁啊，見到啲使者啊上上落落，咁啊仲發夢就係發夢就見到上帝，就上帝話俾佢聽就我要保你周全咁樣啊。好啦，咁點不知就上帝同佢講完之後，佢就嚇醒咗咯喎。咁之後就哇乜呢笪地方原來上帝嘅殿天嘅門咁樣，咁啊仲未起身嘅話，躝床躝到朝頭早清早嗰時就起身啦，就拎咗佢個滴油都乜滴咗喺嗰嚿佢瞓緊嗰嚿石頭上邊，然後就許願啦嚇，咁佢又講翻夢裏邊明白嘅嘢，咁又講咗一次係啦。呢一句咧就係佢最後講嘅咁讀多一次俾大家聽啦。佢就話：我所立為柱子嘅石頭咧，也必作上帝嘅殿凡你賜給我的我必將1/10獻給你。嗱，咁嗰陣時就好耐以前咧，我睇經文睇到呢度嗰陣時咧，我就激激咁樣笑。咁我覺得呢兜友咧真係厲害算到盡嘅啦。咁所以咧嗱提過啦，雅各係以色列嘅祖宗咁所以咧你發現啲猶太人咧，都係算到你盡嘅喎唔係講笑你試下同佢做生意，分分鐘佢連骨都掠埋，即係揼完你掠埋骨咁所以咧佢哋好精打細算嘅好啦，咁咧就會心微笑一下，哇！你咁樣同上帝講數咁邊個有着數咧？咁梗係佢有着數啦，係嘛？佢話你俾我10份，我俾翻1份俾你，邊度有咁着數㗎？係嘛？咁所以咧。呢個人咧，你即係可想而知即係算洗草嚟嘅咁我睇完之後，我會心微笑咁似我哋啲香港人嘅，我都算係係嘛我哋都係精打細算嘅，算到你盡不過都唔及猶太人算得盡，佢哋更加盡係啦。好啦嗱，好啦咁呢度咧就等大家有啲味道原來1/10係咁樣嚟。嗱，咁咧喺今日咧就提一樣嘢咁可能咧好多人都聽過啲教會裏面啲教友咧就要每個月咧就要奉獻1/10俾教會嘅咁咧所以咧好多人咧聽到就係哇乜返教會要好似納稅咁每個月都要俾1/10佢咁好多人咧聽完之後咩咁樣都得嘅？no 咁樣嗱，咁咧今日呢個真理咧，咁我就要同大家解釋下。如果唔係咧，你就會誤會教會又收稅即係政府已經收你幾廿個%稅，好啦，教會又收你1/10稅，哇，點頂啊？係啦，咁所以咧喺今日咧就希望澄清下，究竟教會點解會咁做嘅咧？或者調翻轉頭，哇！究竟啲人點解會無啦啦攞1/10出嚟嘅咧？唔通好有錢咁樣？嗱。即係開端都可以話係呢度嘅其實1/10都唔係呢度出現過一次嘅。其實亞伯拉罕嗰陣時佢遇見嗰個麥基洗德嗰個大祭司嗰陣時，佢都將自己嘅財產嘅1/10就獻咗俾呢個大祭司嘅。所以咧雖然唔係雅各獻呢個1/10，但係喺雅各用呢個1/10咧就
哇算到盡咁樣啦，係啦，咁所以咧喺呢度就即係澄清一下，咁啊究竟呢個十分一係咩意思咧啊？好啦，嗱今日咧就同大家開下估咯喎，嗱呢個説話咧聽佢上嚟咧就即係冇乜嘢啊，係咪？好容易明啫，係嘛？即係話我將個立個柱子嗰個石頭啊，作為上帝嘅殿，咁係啦，咁即係冇乜嘢係嘛？係嘛？咁啊，但係你要留心一樣嘢咧，就係，咦？佢講係石頭喎，佢唔係講嗰笪地方喎，係咪咧？如果你話上帝嘅殿啊，咁你話一個會堂啊，係一個建築物，啲人喺裏邊啊，咁你係上帝嘅殿，係咪啊？咁先係殿啦，係嘛？廟啊，諸如此類啦，係咪？教會亦都係啦。但係點解佢話嚿石頭係上帝嘅殿？佢唔係話嗰笪地方係上帝嘅殿。嗱，呢度就你大家要留心。佢話個石頭究竟點解會個石頭做咗上帝嘅殿嘅咧？唔通你可以跳入個石頭裏邊敬拜上帝？鑿開個石頭跳入去？咁啊，梗係唔係啦！你上次其實我都提過一次噶啦，其實嗰嚿石頭喺雅各嚟講咧，其實係佢開竅嘅石頭，係啦。咁所以咧，其實佢瞓嗰覺咧，其實佢即係夢醒咗，係啦。咁就一言驚醒嘅夢中人，突然間個竅即開，係啦。原來哇，嗰笪地方唔係講少喎，上帝嘅地方喎，但係佢將嗰個石頭淋咗油啊嘛，所以嗰個石頭就係佢開竅嘅記號啊！嗰個記號就係上帝嘅殿啦。嗱，咁啊，我上次我同大家講過見證啦，我係幾時開竅明白有開始啦？即係唔係話即刻啊？係明白有上帝呢件事咧，係我喺度打緊太極嗰陣時，係嘛？我話打太極喺度扭肚痛啊嘛，係嘛？到我打完太極之後，個肚痛唔見咗啦，咁所以咧喺嗰個 moment 即係我嘅上帝時刻啦，咁嗰陣時我就意會到，咦，有啲唔係我能夠明白嘅事幹，所以我就去揾到入去神學院啦，咁所以咧相對地嚟講咧咁雅各嗰嚿石頭咧喺我嚟講咧就係太極啦。咁而且我係倒咗油喺上面，所以咧我教大家嗰啲太極咧係倒咗油嘅太極，唔係一般嘅太極嚇。咁所以咧即係你可以用呢個嚟做對比嘅嚇。咁所以咧你明白呢樣嘢，你就明白究竟雅各點解會講佢話將嗰嚿淋咗油嘅石頭就當係神嘅殿嘅意思。嗱，咁即係鼓勵大家啦嚇。咁唔知你乜嘢事幹咧開竅明白有上帝。嗱，嗰樣嘢就係雅各嘅石頭啦。好啦，下一句係啦，更加耐人尋味嘅就係嗱，你俾我嘅即係幾多？我俾翻10分一你咁樣。嗱，聽落去又好似好明，諗下又好似唔係好明，點解咧？你點俾翻上帝啊？你微信支付俾上帝啊？還是你係過數俾上帝啊？定係你拎咗啲錢燒咗俾上帝？你點俾翻上帝啊？你諗下，嗰句説話唔係咁簡單嘅喎。佢個腦中講嗰句説話係耐人尋味嘅喎。咁啊，梗係唔係燒俾上帝啦？你燒咗有咩用咧？係咪？上帝喺永恆嘅空間，你冇可能俾翻佢嘅喎，真係。你點俾啊？咁咪拎住佢，咁啊，俾咗你咯，咁樣，咁梗係唔係啦？嗱，即係你要明嘅咧，即係不過咁，你要睇多啲聖經先知嘅，仲要睇得明先算喎。係咩咧？有一個字叫做 reciprocal 英文叫 reciprocal， 中文咧簡單咁講咧就叫對等回應。係啦，咁就意思就對等回應，係啦，咁比較文雅啲中文嚟講咧，你可以話禮尚往來，係啦，咁如果你俾我講咧，我就會話感恩嘅回應，乜嘢意思咧？
即係話上帝俾我哋嘅恩典係啦，好多好多好多啊！咁啊，當啊上帝俾咗100蚊嘅恩典我，係啦，咁我就攞翻10蚊出嚟，咁你點還翻俾上帝咧？我哋要好似上帝咁樣幫其他嗰啲唔應份得嘅人，你就將嗰10蚊咧就俾咗嗰個唔應得10蚊嗰個人，就係咁啦，即係叫禮尚往來嚇，即係意思即係話上帝俾我哋嘅，即係或者上帝點對待我哋嘅咧，我哋攞翻少少去用上帝嘅方法，同一方法去照顧隔離嗰個，咁所以咧上帝咧就係想你去照顧多啲人咧，咁上帝咪俾多啲你咯，咁俾多啲你，咁你咪俾多啲人咯，咁所以咧呢啲咧就係即係你來我往咁樣即係好似你越做得多，上帝越俾得多咁你越俾得多，咁你咪越俾得多，咁即係邊個有着數？上帝俾咗你10份，你留翻9份，1份俾咗人，你發達啦，係咪啊？嗱，呢個咧就係教會奉獻1/10嘅真理。咁如果你覺得上帝冇俾嘢我 ，OK 我可以即係同上帝講一聲你係1毫子都唔使俾，係啦，你唔需要奉獻唔需要因為你唔覺得嗰啲係上帝俾你噶嘛，咁你覺得係自己冇所謂，冇所謂，係啦。醒目嗰啲咧，如果頭先我講完嗰句，你都聽得明係嘛？哇！陸續有來嘅喎調翻轉頭，你唔係攞咗10份就俾1份，然後你預先俾定1份，咁即係話上帝會俾翻9份你咯，係嘛？上次我又係講見證啦，咁無啦啦我俾人撞車啊嘛，係咪喂，我無辜嘅噃咁我就將嗰1份我損失嗰1份就當1/10。上帝，我獻翻俾你，咁我就係咪好有着數咧？因為我有9架車嚟緊，即係老實講唔係講笑。咁我下個禮拜唔係下個禮拜，上個禮拜咧我就出咗個新車啦。咁我成個禮拜都忙又要同嗰啲驗收公司搞銀行做埋嗰個 dealership 咁最後咧架車就即係坐咗喺我屋企啦。哇！真係新淨最新嘅款式添。以前嗰個都係舊舊地，呢架仲新，係啦。咁所以咧上帝賠翻1架車俾我，仲有8架嚟緊。所以咧咁邊個有着數咧？咁梗係我哋有着數啦，係嘛？呢啲咧我就喺雅各身上學翻嚟嘅。今日同大家分享下。醒目OK， 好啦，兩句夾埋即係上帝嘅殿係啦，同埋奉獻1/10，兩個夾埋係啦。你諗一諗，其實代表咩咧？其實係成全咁解係點樣成全法咧？上帝恩典就俾咗亞當，佢傳下傳下就傳咗俾挪亞，再傳下傳下就傳咗俾亞伯拉罕，亞伯拉罕傳下傳下就傳咗俾以撒，以撒傳下傳下就傳咗俾雅各。所以咧，其實上帝俾我哋恩典咧，就好似雅各講嗰1/10咁，就係一代傳一代，係啦，就唔係自己代，唔係自己代晒。其實你要傳落去嘅你係唔傳嘅話咧，冇所謂，即係0啦，係嘛？咁即係話0乘9都係0，即係你你試下用上帝嘅名義俾1蚊，你睇下攞唔攞得翻9蚊翻嚟？係啦，呢個咧就係11奉獻嘅真理，係啦講得衰啲即係唔好鬧我買得大贏得大。好啦，咁呢度就講到呢度係啦。好啦，咁呢啲咁嘅道理，即係老實講，即係聽道就聽得多啦，係嘛？道理大係人都聽過，係啦。咁行唔到出嚟嘅就唔係真理啦，係嘛？即係要行得通先得噶嘛。好啦，咁我俾個見證大家啦。
嗱，咁啊嗱呢個咧就係寶貝啦喎，咁啊大家聽清楚啦嚇。嗱，我大話咧嚇，即係我喺師傅度學完之後咧，其實我係讀緊神學院嗰陣時，我都有教人嘅喎嚇。雖然嗰陣時係教得一兩個嚇，嗰啲係牧師嚟嘅，係啦，神學院嘅牧師啊，咁我教佢太極，係啦，啊咁佢真係健康咗喎，唔係講笑啊嚇，即係講道都有力咗啊，咁啊感謝主啦嚇。咁啊大話我都教咗10幾年啦，我冇數過，我都唔記得咗幾多年啦。係啦，好啦，咁啊，究竟係我教嗰啲人有着數啊，定係我有着數咧？咁啊，當然咧，其實大家都得益嘅嚇咁啊，因為咧話晒啊，我教啲學生，佢唔一定練噶嘛咁咧我教咗佢唔練，其實佢冇乜益處嘅噃，係啦。但係對我嚟講咧，我係永遠有益處嘅。點解咧？因為你哋嘅緣故，我每個禮拜都要練，我冇得偷懶嘅，冇得偷懶啊！就算你一個人，我都要教噶嘛，係嘛？係啦，咁所以咧係你哋嘅原因，你逼住我練。OK， 呢個第一點啊。咁啊，第二點嗱，呢個就係真正嘅寶貝啦，係乜嘢咧？就係即係如果話上帝啊，即係叫你去教人太極啊，咁啊係啦。每個禮拜都要教，係啦，唔可以少一日。好似好辛苦噶嘛，係咪好慘啊？係咪好多付出啊？我話聽，梗係唔係啦，着數都係我。點解啊？上帝會保我周全，就算我有病，一個禮拜一定好，因為如果我病咗，我點教啊？大話10幾年啊，我未有大病過，係啦，最多嗰次係扭親腰啫。但係好奇怪喎，嗰次扭親腰，我都係一個禮拜內好嘅喎。咁邊個有着數咧？咪梗係我有着數啦！嗱，雅各嗰1/10就係咁嘅意思啦。再講多句，之前雅各所話嘅，你上帝，你保我周全豐衣足食等我安安全全翻到屋企，我就認你為上帝。然之後佢先講呢句説話，間接上係咩意思咧？即係話你點樣對我，我就點樣對人。咁所以咧，雅各呢個老祖宗雖然佢係算死草，但係到最後佢都係明白佢所有嘅嘢，因為佢窿丁啊嘛，一毫子都冇，到最後佢變成財主喎。咁我問你啦，究竟佢邊啲嘢係上帝俾佢？佢全部嘅嘢都係上帝俾噶。所以咧，你所講嘅1/10，其實點止1/10啦？基本上所有嘅嘢都係屬上帝嘅。咁你夠膽，你攞多啲出嚟，冇所謂。上帝佢個荷包真係腫脹啊！你攞幾多，我照板煮碗10倍奉還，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做基督徒嘅，哇，真係唔怕蝕底啊！你咪蝕咗佢，你咪當獻咗俾上帝。上帝有10倍奉還。即係喺我嚟講咧，啲咁多年咧，我已經試過好多次噶啦。咁所以咧，咁希望呢個鼓勵大家係啦。嗱，未信主嘅冇所謂，係啦。你覺得嗰啲係全部係屬於你嘅，一毫子都唔使俾。但係如果你想試一試呢個真理，試一試啫，拎1毫子1蚊，係啦，用上帝嘅名去幫嗰啲唔值得你去幫嘅人，係啦。你睇下上帝會唔會10倍奉還？咁我問多句，係啦，邊啲人係唔值得我哋將嗰1蚊俾嘅咧？我哋嘅仇人係啦。咁所以咧，而家喺度打緊仗嗰啲人咧，你就會明白，我哋係我係憎佢噶，憎到死添。但係用上帝嘅名義，將佢唔應得嗰1/10，我俾你，係啦。咁你就睇下上帝點樣保守我哋，亦都點樣改變嗰個衰人，係啦，就改變世界噶咯噃。唔係講笑好啦，咁希望雅各嘅1/10就同大家交代下。所以咧，去到啲教會唔好諗住好似要交稅咁 ，no， 搞啱搞錯。願意得多、願意奉獻嘅人上帝
祝福你更多。OK，好，咁啊，下次再見，拜拜。